大家好啊，歡迎返嚟澳洲生活投資頻道啊，我係 Andy Wong 啊。如果你有收睇上一集，就相信你會記得我邀請咗喺悉尼地產界好多年嘅實戰經驗老友 David 啦。佢無私分享咗好多關於香港人喺澳洲租樓常見嘅錯誤同埋 tips 啊。而今日咧，我係會延續返嗰集嘅分享，同大家去請 David 啦，分享一啲小知識，例如買樓之前，無論你係自住定係投資，都要留意嘅一啲人同事啊，包括可能大家成日聽到嘅一啲唔同嘅字眼，但係又唔係好理解佢嘅角色嘅重要性啊。究竟喺買樓嘅流程裏面，佢哋擔當咗啲乜嘢嘅角色呢？咁我哋今集繼續唔係賣樓，而係希望 David 可以帶一啲澳洲嘅生活嘅一啲實用同真實嘅知識俾大家㗎。如果你對內容係有共鳴，或者想深入了解自己嘅情況呢，歡迎你喺影片下方留言㗎，或者預約我哋進一步去同你傾一傾你唔同嘅人生嘅投資嘅一啲計劃啦。咁今集嘅教學分享同過往一樣，係冇任何嘅投資建議㗎，但係建議就有一個，記得 like 我哋條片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同埋介紹俾多啲朋友仔啦。其實頭先都聽到David 有好多時候即係又會去幫租客啦，幫業主去做一啲篩選啦。咁我喺關租務市場，我想問下啦，咁一個真係想買樓收租嘅，你覺得有冇啲咩特別嘅地方你想去提醒下呢類型嘅投資者咧？如果喺澳洲買物業去收租嘅話咧，其實我諗大家要考慮一樣嘢就係究竟嗰個物業擺喺市場上邊幾耐先出到租咯。咁呢個其實都緊要㗎。你講緊澳洲平均個中位數而家租金啦，以我哋接觸嘅為例，其實兩房都700蚊左右啦。咁如果你話丟空咗一個月，其實嗰條數都幾大嘅，係咯。咁所以我諗大家除咗睇自己，好多時我哋買樓咧，我哋啲客人咧就話睇自己中唔中意嘅嘢啊嘛。咁就唔會話你個物業究竟要擺幾耐先至租得出去啊嘛。咁我諗作為一個我哋地產中介啦，我諗我哋除咗話個物業個質素好之外，個業主中意之外，我諗其他嘅資訊啊嗰啲嘢，我諗我哋都要俾到個業主作為，其實都係好多考慮嘅因素咯。唔止淨係話你中意就買啦，就唔係咁咯，係啦，都價錢又係一樣嘢啦。咁個 location 啊，嗰個回報啊，出唔出租容易啊，個咩類型嘅租客都緊要㗎。係咯，好多人都冇考慮過喎。係咯，如果有啲咩類型，因為澳洲係一個多元化嘅社會啦。咩類型咩種族嘅人都有，咁所以呢個都係我覺得需要同業主傾啊，同佢哋要注意嘅一點咯。係呢樣都係我哋成日就話，買樓除咗就話即係買樓收租，就可能唔係淨係睇 location 啦，係啦，仲有係啦，仲可能要睇學校啊，因為唔同嘅學校啲 suburb 又有唔同嘅係啦客源啦，係啦，咁買樓方面咧，反而我又想問下少少其他個流程上面係啦，因為可能一啲香港可能啱啱到埗嘅客人啦，係啦，或者一啲海外嘅客人啦，咁其實佢哋可能淨係聽過mortgage broker 呢個字係啦，但係其實佢哋冇聽過即係香港好多時候都冇呢一個 position 呢啲位置嘅 mortgage broker 咁樣啦，係啦，咁如果係你平時幫緊一啲可能無論係海外嘅買樓嘅人士或者本地嘅人士，其實多唔多真係要用到呢類型嘅 mortgage broker 嘅 service 㗎？其實都多嘅喎，你都咁樣問我諗係，其實因為我諗講本地先啦，其實本地我哋差唔多大部分都係用 mortgage broker 嘅。咁反而譬如一啲新嚟到嘅朋友仔啦，香港朋友仔啦，可能佢本身可能已經喺香港儲一嚿錢，咁就未必有咁嘅需要。但係大部分啦，如果即係我哋喺澳洲買物業嚟講咧，其實大部分我諗都需要呢個 service 嘅。咁其實都好普遍嘅，就澳洲嚟講。OK，咁其實即係呢一個位置，可能有啲朋友仔可能未咁了解，要自己都要做多少少功課，知道究竟 mortgage broker 究竟點解 David 會講到喺個流程上面咁重要啦。或者通常自用樓，尤其是啱啱可能移民嘅，可能學你話第一筆未必用到，
但係如果去到投資樓嘅一啲，即係做投資物業嘅，會唔會相對個比例就會多咗係用 mortgage broker 呢啲 service 咧？咁投資樓我諗大部分都真係都需要嘅，但係講翻自住樓其實都大部分都需要，因為大部分我諗相信唔係個個都一次過可以 pay off 晒成個物業㗎啦。咁大部分都即係其實呢個係免費諮詢嚟嘅，其實 mortgage broker 呢個嘢。咁我所免費諮詢，我覺得幾好啊，可以同埋了解。咁我都建議啦，無論自住同投資都揾人傾下咯，係啊。mortgage broker 其實澳洲都好 common 嘅。OK， 好。咁又想問多一個問題啦，就係關於喺你嘅流程當中啦，即係如果頭先阿 David 已經幫大家梳理晒好多唔同嘅問題，有冇試過有時真係有啲位，因為可能有啲投資者真係覺得我唔需要 mortgage broker 嘅太多嘅服務嘅，係啦，咁但係令到最後買唔到樓咧？其實我頭先都講過，我建議其實呢樣嘢係橫掂都係免費嘅服務啦。我覺得其實第一樣嘢我買物業啦，不論自住投資，我反而覺得可以揾人傾咗先咯，係咯，因為唔會損傷你任何嘢嘅，係咯。咁mortgage broker 反而我覺得好一樣嘢就係佢會幫你compare 晒市場上邊最好嘅優惠。咁免得嘅你去每間銀行又同佢講一次，同埋你都知道澳洲人做嘢個效率係有幾個程序好唔同嘅，程序好唔同，係啦。咁所以我諗如果揾 mortgage broker 可能省卻咗好多方便啦，我諗，同埋時間上面我相信你會容易管理啲啦。如果揾佢哋傾嘅話，係因為同埋香港人嘅習慣啦，即係可能大家都知道即係就算如果平時翻9至6，係啦，我記得以前即係突然間有啲想同銀行傾個 loan 咧，啲電話其實去到夜晚7至9點都傾到嘅喎，係啦，但喺澳洲咧就好難啦，係啦，咁所以呢個就留意翻啦。好啦，咁我自己咧就平時因為我就做開環球多元資產嘅一啲分析啊，一啲嘅投資嘅服務啦。咁我想問下啦，好多時候因為澳洲嘅房地產係大家好熱切嘅一個資產類別嚟嘅。咁喺你啲會唔會有時接觸到嘅一啲唔同嘅客朋友啦？咁其實佢哋可能買完第一層樓之後，佢哋會唔會再運用嘅其他一啲資金去做另外一啲嘅投資策略㗎？其實都會嘅。其實如果做開即係尤其是我哋華人啦，咁其實我哋都係會接觸嘅客人都係會即係除咗呢個自住物業啦，亦都會有投資嘅物業啦。咁其實物業投資都好多唔同嘅種類啦。好坦白講，你有apartment house、townhouse、unit、villa、duplex， 哇，咁一個講落去好多。OK， 咁呢啲我哋叫做residential 啦。咁其實有 commercial 嘅物業都有㗎嘛。咁好多商鋪啊，或者我哋叫 warehouse 啊，或者 even 就係買笪地，其實都會有好多嘅投資嘅。咁所以我諗視乎每個人嘅需求同睇嘅方向啦，係咯。咁澳洲其實好少人講投資嗰邊嗰啲嘅，其實即係好少人先傾嗰邊嗰啲嘢。咁但係其實我同啲朋友講開，其實好多都會有興趣啊，投資地啊、投資 warehouse 啊嗰啲都會有嘅。係。咁呢個我都有時會望下我自己個 Bloomberg Terminal 嘅時候咧，都會見到係喎，其實。我哋平時就係講房地產啫，咁但係其實房地產有時都有好多唔同嘅數據，係啦，即係你話唔同州份、唔同 suburb， 咁跟住就學頭先 David 講啦，其實真係連唔同嘅類別其實都有唔同啦，係啦，咁呢個可能將來啦，我哋有今日嘅訪問裏面咧，我想問一個問題啦，咁如果真係喺香港有朋友仔，又或者啱啱到埗，或者喺澳洲嘅朋友仔，真係想買樓收租，或者真係要自己要去租樓啊，你覺得真係要俾一個建議嘅話，你會俾一個咩建議？呢個好緊要，呢個我覺得要尋求一個專業嘅意見。係呢個啦，係你都係專業人士啊。係，我係專業人士。如果要投資嘅話，可以問下 Andy 係啦，幫手嘅係啦。係，咁其實真係專業嘅意見係幫到大家
學你嚟講順利好多，係啦，最緊要有個過程又開心啲啦。係，呢個係正確嘅，係啦。OK， 好，咁多謝晒今日 David 嘅分享啦。Thank you。多謝晒。係啦，如果將來咧，大家仲有啲乜嘢想David 做多啲分享啊，或者喺我哋呢度又想知多啲唔同生活上面嘅問題咧，都隨時留言或者 PM 俾我哋啦。多謝晒。Thank you。拜拜。多謝大家收睇過去2集嘅內容啊！但係亦希望你哋俾多啲 like 同埋留言去多謝 David 嘅無私分享，去幫大家無論係喺生活嘅過程租樓買樓，點樣去留意一啲重要嘅要點啦，點樣去揀人啦，同埋問嘅問題啦。記住啦，好多時候唔係淨係睇價錢揀地點，仲有好多唔同你有機會忽略咗嘅一啲要點啊細節咧，其實 David 都有同大家分享㗎，所以希望你哋真係俾多啲 like 同埋多謝 David 啦。咁如果你哋嚟緊下一步諗緊要點樣去準備你哋嘅資金啊，或者想了解多啲究竟點樣去揾一個好嘅 mortgage broker 咧，都可以留言或者 PM 我話俾我聽，咁甚至可以我哋預約1對1嘅傾談，相信對你會有一定嘅幫助㗎。好多謝晒大家。大家好，我係 Andy Wong，我係少數同時喺澳洲同埋香港有持牌或者資格去協助當地嘅客戶同埋公司進行多元化嘅投資嘅，例如咁多年美股、澳股、SMSF、ETF 等等嘅經驗，希望可以透過呢一個 YouTube 嘅頻道分享翻我咁多年同澳洲、香港華人嘅投資同埋生活經驗㗎。如果你有興趣同我進行1對1嘅面談，可以透過影片下面嘅連結或者頻道內容嘅連結同我預約時間。多謝你嘅支持啊！記得留言、讚好同埋分享啦。我哋嘅教學分享裡面係冇任何嘅投資建議㗎，所以喺你作出任何嘅決定之前，記住去問翻相關嘅持牌人士去攞意見啦。多謝晒。